好，大家好，我係 Mr. Emerson。今日咧會同大家玩呢個 problem solving 嘅，請留意畫面上高嘅題目。佢就問 How many digits are there in 2012 power to 2012？即係話我而家有個數目字就係2012開方2012次，咁就問下到底呢一個數字佢有幾多個位值？即係開晒方之後有幾多個位值啦？當然係。好，請留意畫面嘅信息。如果你係未理解我做 video 嘅理念，又或者如何正確地使用此 video，麻煩你 pause 咗個畫面。Otherwise we can go on。好，咁到底有幾多個位值呢？你撳計數機都冇用噶啦，你攞個 Excel 出嚟玩都唔使知揾到嗰個位值噶啦。我玩咗啦，因為 Excel 嗰個。好，咁第一個提示先啦，就係關呢個十嘅 n 次方時嘅。點解關10個 n 次方時？因為咁嘅，我哋發覺咧10嘅 n 次咧，即係10嘅1啊、10嘅2、10嘅3去到10嘅 n 咧，最幫到我哋數到有幾多個位值嘅。OK，即係話嗰個數目字個 number 到底有幾多個位值咧？好大程度上講，我哋只需要係睇個 power 咁就搞掂噶啦。咁如果你睇到10嘅1次就係10啦，咁當然有2個位值啦。10嘅2次係100，咁就3個位值。10嘅3次係1000，咁就4個位啦，咁就4位數字啊。OK，咁如果10嘅 n 次，咁就當然係 n 加1咁多位啦。OK，咁我問下啦，到底點樣可以將一個2012開方至2012嘅數目字去轉咗關10嘅 n 次時啊？嗱，或者係10嘅某個 power 時啦。首先個 solution 咧，我哋就先咧就 let n 咧就 be 嗰個 number 先嘅。OK，咁而家咧我寫出嚟個樣咧就係一個指數嘅模式，指數形式表達嘅數字啦，得唔得？咁如果指數到底喺你嘅數學生涯，譬如話喺中學嘅數學生涯裏邊咧，有啲乜嘢係會關事嘅咧？指數啊，呢個係第二個要你諗嘅問題嚟嘅。指數有咩係關指數事嘅？你數學裏邊學過中學啦，中學嘅課程裏邊學過，冇錯啦，就係對數 logarithm。咁我哋係嘗試用 logarithm 嘅 definition 咧去轉喎。咁如果你就咁睇，哇，阿 Sir 我唔得噶，我睇真啲代數都死嘅。咁我咧就試下用下啲例子俾你睇下啦。一般嚟講，我成日同自己講100就等於10嘅2次，得唔得？咁你撳計數機，你就知喎，log common log 100就係出咗2咯。咁嘅話咧，我就會用呢個例子咧就幫我記啦。其實佢指數又好，對數又好啦，佢都需要用一個底嘅，得唔得？咁第二樣嘢咧，你要知道咧，對數係做乜嘢嘅？對數就係幫我哋揾指數嘅。咁我掂啦，得唔得？咁本來係個指數底10咧，就走咗落對數底嗰度啦，得唔得？而對數係揾指數啊嘛，所以對數對完之後咧，出翻嚟嗰個主項咧，就應該係原先嘅指數。OK，原先嘅指數係2，對數就係幫你揾翻個原先嘅指數，得唔得？咁如果我哋用翻代數嘅話咧，當 y 等於A 嘅 x 次嘅話咧，咁 x 咧由於佢係指數嘛，咁一陣間寫翻用對數模式對數形式寫翻出嚟嘅時候咧，x 一定會係個主項嚟嘅，得唔得？咁再加上我呢一句爛鬼嘅口訣就係對數底就會指數底就會去到對數底，咁應該都好容易做得翻呢個 definition 嘅，做到就發達啦。因為天下間所有嘅指數我哋可以寫成對數 ，OK？ 咁你話 Mr. So， 咁而家關10嘅 n 次咩事咧？因為我要盡量咧就要拆咗咧一個最終我會做到一個關10嘅 n 次時嘅物件嘅，咁我而家會做俾你睇嘅。咁 log rules 你都要睇翻噶啦。OK，咁我哋今次咧就第3個 golden example 咧，我就講一講嘅。原來咧我哋 log 咧喺我哋嘅DSE 課程裏邊咧，我哋係有學習任意底嘅，即係話唔係 common log 底10，佢可以係一個底，我哋叫 A 一個數字係咁簡單嘅啫。咁如果係咁嘅話，我點樣去 tackle 翻佢呢？我哋有個方法咧，就係揾一個嘅公底，然之後咧就將個被 log 數同埋嗰個對數底拆翻開做2個 log 數，就好似而家畫面咁樣顯示。咁我咧就會用8嘅任意底2，跟住sorry log 底28呢一個數字去玩嘅。點解呢？因為 log 底28咧，你撳計數機 log 8除以 log 2咧就會出3嘅。你唔撳計數機，你都有資格計到3嘅。你就係只需要將個8咧轉做呢個2嘅3次方，一樣出到3嘅，得唔得？咁我就幫我咧去記一記呢一個嘅任意底嘅 log 可以成為
另外兩個 log 數相除嘅。OK，咁嘅話咧，我就會產生到一陣間我就會產生到嗰個嘅10嘅 n 次嘅，因為而家咧我用咗common log 即係底10啦。咁而家我既然有 common log 底10，我只要將佢寫翻做主項，得唔得？即係將個 common log 寫翻做主項，然之後再用翻嗰個 logarithm 嘅 definition 轉翻咗個指數，由呢個對數模式對數形式轉翻去做指數嘅形式，一樣寫得翻10嘅某一個次嘅。咁問題又嚟啦，大佬而家我哋平時睇嗰啲，我頭先數下power 同埋個 digit 咧，就永遠咧就爭1噶嘛，得唔得？power 係2嘅話咧，個 digit 就係3；power 係 n 嘅話，digit 就係 n 加1。咁而家好死唔死咧，佢出咗個老冧，出咗個 number 出嚟就係6646.899,488。咁到底我哋當佢係幾多個位咧？咁我梗係有準備噶啦。咁我就嘗試咧就話。通常我哋處理一啲嘅未接觸過場景嘅話咧，我哋係模棱兩可嘅。咁點樣去喺 problem solving 裏邊去去 tackle 一啲我哋未接觸過嘅嘢咧？我哋就會好多時候咧，其中一招就係用一啲簡單啲嘅例子，例如我知道10嘅2次就100，咁啊一定係3個位啦。而10嘅3次咧就1000，所以就4個位。咁我試下撳下10嘅2.8，就會出個咩嚟呢？10個2.8咧就會出到600幾出嚟嘅，咁即係3個位啦。即係如果我哋4捨5入嘅話，即係佢頂盡都係4捨5入之後咧，就係得3個位嘅數字嚟嘅，3位數字或者去到係叫8位數字啦。OK，咁我就係根據呢一個思考咧，咁我就問自己啦。到底咩叫指數呢？如果係10嘅3，到底係咩嚟啊？10嘅3次就即係10乘10乘10咯，3個10相乘咯，係要有3個10相乘，你先會做到個4位數字啊嘛。而且呢個4位數字係最細嘅，1000係4位數字裏邊最細嘅。OK，咁嘅話呢，我就可以肯定咗，原來無論佢10嘅2次或者係10嘅2.8次，佢都係一個3位數字。OK，咁嘅話呢。我即係話，我而家係取緊嘅咧，就係下寫入嚟嘅，下寫入法嚟嘅。OK，即係話10嘅2次佢係取3個位，10嘅2.8佢係得3個位。咁我嘅話咧，咁我如果咩6646.899咧，我就將佢轉咗做下寫噶啦，得唔得？即係話佢等同個位值啊，即係無論你係6646或者6646.9咁樣啦，佢都一樣咧係用6646個位，然之後再加翻1嘅。OK，因為我哋決定咗個指數之後咧，我哋知道啦，嗰個指數 power 同 digit 永遠爭1噶嘛，而且 digit 係永遠大過 power 1噶嘛，咁所以咧個答案咧有幾多 ？How many digits are there in 2012 power to 2012咧？嗰個答案咧就係6647個 digits。好，咁啊好多謝大家嘅收聽啦，咁啊希望第時喺其他嘅 problem solving 裏邊見到大家啦。好，再見，拜拜。